喺聖經裏邊咧有笪地方好奇妙嘅喎，就係通常啲我哋讀聖經嘅人咧都明白噶啦，嗰度叫做八福啊。聖經講咗一笪地方咧，講咗有8句嘅説話啊。而嗰8句説話咧都係祝福嚟嘅噃啊。咁啊新正頭攞嚟講下都幾好啊嚇。咁啊究竟係講咩嘅咧啊？馬太福音嘅第5章就到第10節係啦。咁就或者一次過我讀一次先啦啊。咁你知噶啦，我都係一句句解噶啦啊。咁我唔會一次過解晒，因為解咧就可能成個鐘頭啊。咁分開嚟講啦啊。咁佢話咩咧？佢話虛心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哀慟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溫柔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承受地土；飢渴慕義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飽足；憐恤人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蒙憐恤；清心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見神；使人和睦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稱為神的兒子；為義受逼迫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咁咧就如果你留心咧，其實佢背後係有一個隱含咗嘅結構嘅嚇。咁嗰啲係文學結構。咁而個文學結構對嗰個經文都有重要意義嘅。不過我一步步嚟講啦嚇。咁唔好講得太深，如果唔係咧，你就瞓晒覺啦。好，咁第一句佢話虛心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哇！呢一句咧就真係可圈可點啦。因為咧，原來咧我哋嘅虛心個時候咧，就係我哋去天國嘅開始咁呢句説話點樣解釋嘅咧啊？咁我哋揣摩咗好耐啊，尤其是呢一排疫情嘅原因啦公司嘅原因，好多地方嘅原因都令我深切體會呢段經文裏邊，哇！佢真係講得十分好咁當你唔知佢噏乜嗰陣時候咧，望落去就冇乜意義。但係咧，如果你當你人生有經歷嗰陣時候咧，你就會明白原來呢段經文咧就十分有意義嘅。咁好啦，咁當然啦，我都係短短地講啦，因為唔係講好長啊。咁我只係將1、2個重要嘅點攞出嚟同大家分享下啦。咁第一咧就佢話虛心的人有福了咁樣嚇，虛心的人唔係心虛喎係虛心喎咁虛心受教嘅意思啦虛心受教嗰個虛心咁就究竟咩意思咧？英文可能容易啲明白嘅佢話 poor in spirit poor in spirit 咁中文翻譯做虛心英文就 poor in spirit 咁如果你是但睇一邊咧，都可能誤會咗佢嘅意思嘅噃即係 poor in spirit 就唔係話你唔精神OK 咁第一件事咧就係 poor in spirit， 咁即係唔係 poor in your pocket 嗰個係 spirit 嘅 poor 唔係你個荷包嘅 poor。所以咧喺呢度咧，佢其實唔係講緊貧富嘅問題喎佢只係話我哋靈裡有缺乏係啦，靈裡有缺乏。咁點解靈裡有缺乏咧？咁樣咁其實咧，如果我哋人生過咗咁多年啦覺得自己樣樣都識樣樣都足夠富足充足啦，唔好話富足啦，充足冇乜缺乏，你唔會覺得自己係貧窮嘅咁呢個係當然係我哋講緊地上嘅財富嚟嗰個角度啦譬如話你有家庭有工作咁亦都有啲財產銀行有啲錢咁有架車噃咁即係亦都有醫療保險咁健康又唔需要擔心，咁樣樣都足啦每日都有飯食，咁唔算係窮噶啦咁但係佢講話 poor in spirit 咧，其實係即係更加高一層境界喎佢係講緊你係靈裡缺乏咁靈裡缺乏係咩意思咧？咁樣咁就
其實當你發現你個心靈裏邊已經係，咦喂，好似有個窿啊，有啲缺乏嘅咧，咁其實佢嘅意思就係講緊呢樣嘢啦。啊，究竟係咪我哋個心啊係好滿足啊，好富裕咧咁樣？咁啊，其實有好多人啊嚇，其實可能呢一排啦嚇，即係見到疫症啊嚇，或者係個國家嚇，即係啲政局啊嚇，即係地區又有好似有啲話要打仗啊咁樣，其實個心好似唔安咁樣嘅噃。嗱，呢一種咧，其實都可以話係 poor in spirit， 係啦，即係話咧，你裏邊有啲嘢擔心啊。咁嗰啲擔心咧就係唔係冇原因嘅喎，係有原因嘅嚇。但係你冇辦法啊，即係頭先我所講過地上嘅富足而可以去填補嘅嚇，呢種咁嘅憂慮啊、擔心啊，其實係有直接嘅關係嘅喎嚇。咁但係其實喺我哋平常做人生嘅角度裏邊咁其實即係我哋讀書結婚做嘢生仔即係諸如此類咁嘅人生裏邊我哋都係咁樣過噶啦咁其實你要突然間意會到，咦，原來我心靈裏邊其實係貧乏嘅噃有個大窿需要填補嘅時候，其實當你發現咦，原來唔係即係起居飲食充足，咁就係富足，就係當你明白呢一點嗰陣時候咧，天國就係屬於我哋噶啦因為當你去到嗰個地步人生去到已經係地上富足，但係發現咦，心靈唔夠滿足嗰陣時候，你就會知道呢個就係天國嘅開端。因為點解咧？當我哋知道唔夠嗰陣時，我哋就會去揾啦。所以點解話呢度話咧，天國是他們的？因為嗰啲地上已經好富足，好以為已經好足夠佢忽略咗心靈嘅需要嗰陣時候，佢哋就唔會去追求點為之天國咧因為天國對佢嚟講係一種冇意義嘅事幹啦咁但係當佢哋一意會到嗰一點原來我係心靈缺乏嘅時候，咁你就會尋求究竟我裏邊仲有啲乜嘢嘢我係漏咗嘅咧咁樣。當你去問呢個問題，當你去再揾個答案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咦，原來有另外一個世界個噃咁樣。咁所以咧就佢話虛心的人有福了。咁英文叫 poor in spirit， 嗰啲係 blessed 嘅原因就係因為嗰啲人會開始去尋求究竟係咪我哋忽略咗心靈嘅需要咧咁樣咁呢個就係呢一句説話嘅即係最重要核心咁或者俾個道就講完啦咁即係呢個經文嘅背後意思咁有冇啲實質例子咧咁其實係有嘅喎咁其實即係喺主禱文嗰度，我哋時時都講又話咩客觀主觀我哋嘅角度上帝嘅角度呢啲都比較點講咧，係啲道理上嘅事幹咁其實用個實質例子可能容易啲等大家明白。咁咧就呢個實質例子嚟嘅呢個係人係真實咁存在而且同我有關係嘅添呢個人係咩人嚟嘅咧？呢個人咧就係一間一間叫做 equity firm。equity firm 中文叫做嗰啲叫咩我哋叫 PE firm 嘅private equity 咁其實係嗰啲係咪叫私募基金你當係私募基金啦咁你其實就呢間嘢咧就全球係唔知3名以內㗎啦我講個名你一定大家都會知嘅。咁其中有個 founder 佢已經係 billionaire 啦咁咧呢個 billionaire 咧就當佢後生嗰陣時候就曾經生意失敗嘅佢係破產到咧身無分文身無分文過佢仲係咧仲要去教會度
個牧師要俾笪地方去教會度等佢喺裏邊瞓覺嘅嚇，因為咧佢窮到窿到咧係冇錢交租，所以佢要瞓喺教會裏邊啊。咁呢個人咪好窮咧，係嘛？呢個人窮嘅喎，一窿丁嘅話，一啲錢都冇，但係佢富有嘅喎，因為當然啦，佢當時唔知啦嚇。遲啲佢就知道，咦，原來佢會遲啲變成呢一間咁大間嘅企業嘅創始人之一嚇。咁所以呢個人啊絕對唔係窮啊，只不過係佢未到時候嚇，佢嘅富裕啊未喺佢嘅財產上表現出嚟啫。呢個咧就係富有同金錢嘅關係嚇。富有唔代表你當時有好多錢，但係如果你係富有嘅話咧，最後咧你都會喺地上，你會見到你係有好多財富喺地上。咁所以咧財富就係好似我哋一路講嘅話，地上嘅財富啊，嗰啲係你睇到嘅嚇。但係你富有嘅咧，你係地上睇唔到嘅，但係你係知道咧，你係富有嘅。呢一個重要啦嚇，就正如頭先所講嘅 poor in spirit。即係話咧，原來我發現咧，我心靈上其實係好缺乏嘅。如果你心靈上缺乏，就算地上你有好多財富咧，你都係一個窮人嚇。就算你銀行有好多個零，都係一個窮人，因為你心靈缺乏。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你心靈係富足嘅話咧，雖然你地上仲未見到即係有好多個零，但係咧你係絕對一個富有嘅人啊。呢個就係天國同地上嘅最明顯嘅分別。呢一個人咧點樣同我有關係咧？因為呢個人係我間公司嘅 board member。哇！呢個係 billionaire 咁因為公司近排發生咗啲事咁其實我都平時唔敢揾佢因為哇嗰啲大人物嚟噶嘛咁講錯嘢就費事俾佢鬧啦咁同埋費事俾人話佢覺得我話無知咁樣啦咁但係就始終到最後我都係要同佢有一個好正面嘅對答啦因為大家要解決一啲事幹要將我嘅睇法講出嚟，咁好感恩咁就呢個老人家就冇點鬧我到最後咧佢仲提點咗我，哇！佢同我講咗大概10零分鐘嘅説話，咁佢就即係我用一句中文同大家分享啦叫做咩咧？聽君一席話，勝讀10年書，係啦。咁就係佢一席話咧，我真係袋錢落我個袋度啦。咁佢就將我成個概念即係對呢個點啊資本市場你講資本市場就有一個好明確嘅認識。咁就亦都係呢樣嘢啦咁我越學越明白原來咧嗰啲有錢人係咁樣諗嘢嘅咁樣咁所以咧就如果大家即係話有虛心嘅學習知道咧其實唔可以淨係睇表面嘅即係話你唔可以淨係睇銀行有幾多個零要代表你嘅財富嘅即係話咧你清楚知道咧原來我哋仲有個靈魂，而個靈魂係好缺乏嘅話咧，其實你唔係一個富有嘅人。但係當你知道你靈裏缺乏，而諗去揾個辦法去點樣令到你富足，靈裏富足嘅話咧，天國就係你哋噶啦，就好似我咁初頭戇居居，後來俾我揾到，原來係咁樣嘅咁樣，咁我而家就覺得自己好富足啦雖然我銀行唔係好多個零但係咧我肯定係富足嘅，因為我知道我裏邊有好多嘢即係好多人都冇而且係祝福嚟嘅添咁希望呢啲一句少少嘅分享令到大家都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富足嘅人，因為咧你住得喺 Bay Area， 我差唔多肯定你係全國嘅首富因為咧 Bay Area 係全美國嘅應該係 Top 5% 嘅人先至會住喺呢度嘅呢度嘅人係絕對唔係等閒嘅尖端嘅尖端係啦，咁所以咧住得喺 Bay Area 嘅人係絕對係富足嘅
咁當然你可能覺得自己係窮嘅喎，咁個問題就唔喺你個銀行戶口度，個問題就喺你個心靈裏邊啊！你個心靈係咪富足啊？咁希望咧呢一句8福裏邊嘅第一個福啊，大家明白，原來咧心裏富足係咁重要嘅喎。好，咁啊，如果大家明白嘅就為你自己鼓掌咯噃嚇。咁啊，下次再見，好，拜拜。